㗎啦，但係我驚佢唔夠低啊嘛。佢都會咁㗎。夠唔夠低啊？夠啦。今次好啲㗎係嘛？今次好大嘅，今次好啲。咁咪即係賺得錢嘛？今次好好多。啲啊，再加啲。其實都唔算好惡劣啦。咁我哋嗰邊都唔係太差，除咗係咯。開始錄緊啦。嗌咗6個發病。哇！好大唔係我真係想搭的時候點解同咗人哋個而家叫法律Kelvin 過去咩？好啊，過數啊，過數啊，有陣時俾人仔，你過數先我租啊，我租咗車先過去打。冇雨啦。有啊有。你食。你又喺車度等啊？冇啊！即刻過嚟啦！哇，咁熱啊！上禮拜明明見到喺車度等過啊！今日就唔會黑雨啩？喂，唔會黑雨啩？你係咪食咗啊？你係咪食咗？食咗啊？係嘛？你唔覺你都我哋自己都冇睇嘅。咁你都幾多喎？你都300喎，700喺大陸食㗎嘛？你咁唔覺㗎？你唔覺啊？你唔覺，因為你轉尾啫，有見過你先至知你覺啫。係啊，呢次冇見過啊嘛。喂，見過你先知覺係 O K。記得你哦，係啊，不過幾好喎。哇，即係你嘅意思，但係而家就要滴嗰啲，要搽嘢咯，係咪？我都係。啊！大家，屌你好得意喎！係咩？以前都係話，我唔係你個女嚟嘅咩？係啊。嗰個小波餅。係咩？係啊。跟住驚啊！你唔覺得唔保護佢啊？好似係咁喎，大佬。出得嚟行，哇！咁我冇痛咁佢，但係佢種完啫。種啲毒咯。係啊。咁跟住有冇暈低嗰啲啊？都唔係好大味，係種咗。咁即刻燒咗出嚟，哇！好細個嘅喎，6歲種波餅啊，好〜拉土，睇定啲先係嘛？睇定啲先係嘛？睇定啲先係咪啊？
估估估嚟啊！唔係又咁黑仔嚟，又會黑雨㗎啦。頭先嚟好大雨啊，不過依家收，依家停咗啦。keep 住。頭先超大雨啊，加嚟㗎。呢部嘢追波都追唔切，呢部嘢喺呢個位太矮，我知嘢咩？追唔切啊！應該唔記得帶，追唔切啊！呢個落手喎，你開㗎？未買喎，而家係咪咩咁多冇啊？咁多房唔係今日，唔係咁平，你搞到我即刻想買翻兩張數價哎呀，我都買啦咁樣，得，係咯，你咁樣講，買張就好啊。哇！端午節8千萬喎，星期四，哦，你買可以揀嗰買嗰隻㗎嘛。咩係咪下期已經係咁多？係啊，你話小東你咪一路喎。中文節係中文喺嗰度咧。係咯，即係去咗喎。咁你買嘅係咯，開買嘅喎。咩幾咁嘅冇？大陸係8千萬，幾多8千萬。喂，咁聽日買啦，我禮拜三飛。你去邊啊？入荷蘭啊？話去上海迪士尼。我特登去上海迪士尼。周年喎。係啊，好想去啊！但係點解上個雪糕比亞啊嘛？搭飛機去，佢最中意個雪糕比亞嘛？搭飛機去㗎。你搭飛機去啊？係咪有啲人唔知點轉嘅？好啱啊！好似辛苦啊，一塊。哦，即係可以直頭唔知幾多。佢直到嘅就係8個鐘，啊，可以直到嘅。哦，即係可以夜晚咁咪朝早就到咯。係啊，嗱，如果成班 friend 有地主就 OK，屋企咧就禮拜四啊，呢個禮拜四啊，8定先㗎，哇！哇！邊個入得唔係？啊！仔，好嘢，佢仔。名啊，仔，好有啊！唉，冇油啊！唔係啊，噴咗啲嘢。我係上波嚟㗎。邊個？戳親。係。你睇過哇？幾行啊！頂完之後，我應該未到。我應該未。我第一次就俾1啊，第一次有一踢嘅，有風潮。風潮邊踢晒嘅，係咯但係冇兩張嚟踢晒㗎。咁立位呢個嚟㗎。頭嗰兩個節目都有。頭嗰節都 OK。邊個贏啊？講咁多嘢。輸啦。有咗第二節俾屌你有啊！有阿 Sam 都輸。嚇？睇你點理解啦。我唔知嗰日阿 Sam 芒有冇。雙聲，雙聲啊！唔使攞毛仔，聰明啲。你知話佢幾多蠢啫？俾人係差。唔係有一節都我哋攻翻上，但係全部係錯差出嚟。其實好難。輸得少就輸。OK，好高喎，嗰個嘛，右邊嗰個嘛，幾好喎。佢唔似喎。係因為佢打俾落個底線，佢就唔進喎。咁啊，唔係佢都放落去啫，佢唔走。係咯，斬落去。成班嗰個29好勁喎。官有嗰間嗰日。嗰個好勁喎，我覺得。攞唔去波啊！又快。嗰個大隻睇落樣唔似喎。係啊，好靈活咯。嗰個勁嗰個，我覺得最勁係佢。
裝喺隔離啊嘛，嘢。裝好耐。原來嗰個高，原來嗰個高嗰個係啲名宿嚟，我真係唔知。蘇聯勇啊！我以為蘇聯勇係啊，邊個係啊？邊個係啊？好高，我以為成個潘月良咁樣。白色頭髮就住邊嗰個堅嚟。蘇聯勇佢唔係我唔係，佢係好有功架，我就心諗點解佢成日要 hold 住個波都唔肯放長，球都唔肯放長，佢冇理由放唔到喎，見佢幾球咯，佢又唔肯放，跟住佢要想猜下。即係你個位可能走得唔好啊！我唔知啊，但係其實都冇得猜，因為即係其實好似風常咁，佢後面一有就放上去咯。你都冇放上，都係放俾中間嗰個。俾佢哋咯，係啊，因為佢哋係想識踢就係想猜兩嘅啊嘛，一放上就屌，阿 Sam 俾人屌，一嘢篤上，阿 Sam 俾人屌，係啊，條聲好啊！阿肥嗰個我哋嗰個，即係聲高啦。聲好。佢有一球篤俾我啊嘛，跟住我見佢即刻俾人屌，冇嘢嘅，唔會秒秒咁聽住嘅，都唔係緊湊㗎呢啲。我會咩咯？20點18分。冇嘢嘅，佢又咩？飆曬啊！我哋都俾人屌㗎啦，大佬。有公教。咩？你哋嗰啲？即係猜上啊！唔係老鬼波中意你我哋側邊啲人幫佢唔幫，攞去查。最慘冇人配合到，質素唔夠，始終。哎呀，慘啊！呢球入唔到，仲要輸翻轉頭啊！夠咯咪？炒啊！冇事，以為黃敏九咯。射㗎！放落去。都似啱決賽。好嘅。危險啊！呢啲波。中間最危險㗎冇。我哋都有兩隊喎，啱啱。但係冇落。兩邊。都係咩？我而家抽佢。哇！之前好揸嚟好大啊！揸嚟嗰段路幾威能，睇唔到路嘅。我講到問我中睇波係咁樣。T9就唔容易啦，呢個好明顯咁開啊！
加難，因為一個打炸，接晒啲波又交到。落雨唔使交啲啊，落雨攞唔到啊，跟住俾人攞到3、4。逼甩人哋啊嘛，想掉想掉，因為佢喂，係啊，我哋幫唔到佢，質素可下，中間俾人逼，我哋都有見過啦。嗰段都有可以有兩盒嘅，跟住就喺度入波，有兩盒。主人要快。到你確呢邊，就走嗰邊。好似呢度張稿嘅喺度講。但係你唔係僆仔。係啊。樓嚟嘅，喺樓嚟，差到呢度。喂，射啦！開喎！你紅仔啦，你冇信心。一齊有信心，佢就有信心。你嗰時咧就已經昂起個人，咁你嗰個你昂起個人，你邊有可能擒得低？即係蒙又好，清又好。唔係呢啲牌嚟㗎嘛。多嚟嘅話，幫你啦。靚啊！除非你落地之前咯。我上次個原因咧，我揾到，我由頭到尾咧都係飲我支茶，嗰支濃，嗰支咧特濃茶，跟住嗱啲茶咧有咖啡同埋有嘅，做運動咧係死緊，茶咧原來係吸翻啲水，血水啊，跟住眼就曬過咧，跟住咧有種中暑嘅感覺。冇飲水啊！茶得平咧飲茶，因為成支茶，跟住咧平喎，我仲唔識死喎，揸住呢啲茶，我哋去鬥地主，繼續都係飲，心血要3倍先解得到。係啦，阿莊同我講佢話，一定冇電解質，因為我諗下，原來踢波我唔應該係揸啲茶，係要飲茶。飲茶，唔係飲茶。咩你又會？茶會帶走你啲水分啦。有咩濃茶？你有嗰啲大壺嗰啲啊？係啊，一支支嗰啲。都有咖啡因，即係令到你。你一路做一個實驗，係啊，係我飲嘅。以前都試過嘅，飲涼茶就唔係飲開茶。啲茶仲死，你壺茶都冇㗎，你咪有得吸水咯。但係未試過咁啊嘛，跟住真嗰日突然間好凍啊，嗰晚係啊係啊係啊，
係錯，你可能平時飲綠茶。係都咁區嗰種唔知。你嗰下係不斷超冷，但係你係個心跳好弱。呢斜仔，係斜一陣，我試下先。同你講個原理係一樣，我又唔應該飲茶。係啊，好講。我唔係啊，我由頭到尾都係揸嗰支茶。我去到食飯嗰度都唔識死，我就係揸住嗰支茶飲緊。茶有咖啡有咩？我心跳，我一路係咁唔停，一路飆下，仲係飲緊嗰支茶，白痴仔。即係食少少飯咧就好啲。跟住後咧，夜晚都冇飲水，我諗翻得元朗我打開雪櫃得啲 soda water， 間開嚟飲有糖分，跟住夜晚3點先開始心跳慢慢，即係慢慢爬。 check 過冇食啦，我冇 check， 黑嘅未 check。未 check， 但我發覺係嗰支茶致命，冇可能踢波去飲茶，冇可能，真係好重。你平時未必飲開嗰隻喎，你話你成日都飲開嗰隻冇事啊得。嗰隻超濃嗰啲，我唔知喺邊度買嘅，打邊個攞嗰陣，一人一支咁樣，我揸住支。最大陸嗰啲茶好濃啊嘛，你個心冇翳住咪得咯，冇咗都話。係啊，其實我係唔飲得咖啡嘅。哎呀！個嬲都係咁啦。搖忽之後就有增冇減啊嘛。好咗好多啊！扮晒得啫，所以踢緊嘢即刻出翻嚟。夜晚冇人踢啦，下一次可以取消咗。而家執雞啊！係啊，取消咗下次。冇得執雞今日。但係你即係可唔可以？佢唔熄燈就得咯。但係佢應該想冇執雞，你冇咗啦，即係去做啲收工咯。好似係下一層取消咗。即係要。我睇到㗎，即係我哋佢頭先講嗰個即係佢即係同我哋講話可以踢到啲你咁嘅事嘅。冇，佢淨係我哋想你哋冇人嚟簽㗎啦，下一場都冇喎。想走。係啦。即係話想早啲走。你哋係咪 cancel 啫咁？原來咁，唔該喺嗰度套。係啊，唔使嚟執嘢。冇退輸我哋連踢2次㗎嘛，咁多。有啲人啦。哇！
嗰啲都係3。佢將佢哋3點9點嘅12點好喎。撩啊！即係如果你想繼續睇晒，所以又冇得連續。你話300蚊我都係啊，冇買啊！我冇買啊！我要合咪使。我個 VPN 我可以英國，我有合嗰啲少咯。但係真㗎，係喎，撈嚟喎。睇問啦，呢一晚話俾合資啊嘛。哎呀！好波。哇！入咗啦！換人！入咗。入咗。3個出啊！阿優出嚟。3個籠啊！
波波波！多啲上，多啲上。太厚啊頭先，太厚，驚咗佢哋變咗咧五個喺後邊，一個情石一打5個喺後邊，變咗冇得進攻。變咗佢哋咪圍住佢，幫唔到場。係啊，係咁圍住佢。有波。打出重點太後，係，跟住後尾再大家踢翻上啲咩？進攻員又喺後邊，有啲人4個人喺後邊，進係進攻員，自己開波4個人，翻唔前企喺中間咯，其實喺中間都唔好，都行喎，係真係驚。係啊，放個場放唔到啦。大聲喎！不聲。睇啊！又用你尖刀絕技。接得嘅，接。哎呀！嚟啦！得啦！係啊係啊，走埋後邊。唔俾啊！啱啱講下。唔係俾嘅，嗰個下推嚟啊！得啦！keep 牌優應該要抄埋佢啦，嘥晒係咪？哎呀！好靚啦！出啦！有啊！哎呀！你好咯。Andy 啊！
真係幾啱。嘣一聲我諗啦，厚得滯啊！呢一個我以前都用過呢個，好辛苦啊，劈我喎。係啊，你一定要買黐嗰隻。我剪咗呢個，我要想唔想我試下教你拍一次？冇輸，我而家有。試下喎，我頭上。上乜話？好耐啦，半年啦，啊冇半年喎。你會 keep 住踢波咧？係啊，呢個真，咁咪係咯。呢個真。4個月啦，應該有。Thank you。係使乜話咩㗎？點樣咩膠布啊？塗好得唔得啊？係啊。又使乜要去藥房買嗰啲咩幾百蚊件嗰啲啊？係啊，其實佢嘅原理鋪頭嗰啲電視膠布得唔得啊？其實嘅原理咧，同你呢個箍咧係一樣嘅。譬如佢咁樣貼啦，拉痕拉到痕，少咁拉。唔係呢度咧，一定要揸住拉，拉，再拉。我拉12格嘅應該。即係咁樣。即係咁樣再拉呢個十字啦，即係啊，由呢度開始嘅，呢度一路超落，跟住喺呢度過，跟住喺度拉。即係喺呢度下字，跟住之後就呢度上面下字。係啦，咁樣嘅我試下單位。咁樣啦，由呢度開始切，咁你俾人踩到咧，都呢度都唔會斷㗎嘛，即係呢度咁樣落地都唔會斷㗎嘛，呢個位。咁呢度係啦，你再包埋呢一度咧，呢個位咧，同埋呢啲好舒服，佢保護得真係好好，即係佢有少少力，但係佢又唔係不至於咧，令到你覺得咧好唔舒服。哇！而家咁樣包地 OK 嘅。係啊，你拉痕啲咯，要即係嗰個感覺。即係呢個位開始，由呢個位開始第一格，你自己12格到，咁樣黐，即係就捲上。如果你覺得多啲咧，你可以綁長啲都得，即係整夠16格，佢一格係射埋，最個尾喺邊度啊？禁區頂有人。呢度咯，哎呀，我幫阿希。咁黐住得㗎啦。呢度拉，係啊，跟住拉個底，你係啦，你着襪嗰陣咧就反轉對襪，冇人踢波先得咁樣着襪，個踢波咧以後都係咁樣着襪。着咗個頭先，跟住咧就將喺呢度咁樣拉翻上，咁你所有嘅箍咧都唔會甩咯裏邊。呢個着襪有 YouTube 教㗎，人哋嗰個教學係反轉對。YouTube 嗰個賺咗啦啲錢，到時輸嗰個。係着襪係咁樣，着咗個頭先，箍咗個頭先，箍咗好少，用嗰個好少，跟住你嘅襪咧就好似豬腸咁樣翻上。唔係成對襪咁樣着，踢波襪。你咁亂嘅，着唔到。你點會咁亂？嗰對襪太長啦。唔係，你捲咗佢先，你好似整手套咁樣先，係啊。哦。跟住着咗個底，跟住慢慢咧，連翻上去。咁緊嘅啫嘛？點解唔交咧？係啊，特登買。可能濕咗啊，更加緊啲點解唔交咧？阿希咗！哎呀！都知㗎。太多如果阿希係醒咧，就兜個踩啲衫落嚟，就攝落去，咁你兜佢攞油，佢咪跟唔睇唔到你。但係如果你一路喺佢嘅視線範圍呢度。
真係要睇個時事。係啦，唔好俾佢望到你。淘寶有得買㗎啦，一卷嗰啲幾蚊。呢本咩啊？運動貼咯。寄你屋企咁樣。而你買幾多寸，仲有闊度嘅，你買嗰個闊度嘅，呢兩寸咧，52寸。當個倉都係住。電話頭嘅。哎呀！秀麗嘅腳法。出咗去之後應該輸咗。即係41、42啊！係啱嘅腳，啱嘅隻52啊！寫啊嘛，希任你寫44。自己。而家心裏邊知喎。睇下。用啲10日佢咯，計唔到啊！直接寫。哇！呢條10日嘅咯，以前有一段入咗我唔舒服多。頭先先。哇！你睇你仲會射行，已經射到有晒信心啦，對面。係咯，中籠嘅話，係咯，幾行啊！仲有兩球俾一段時間。我哋射咗呢個波拍晒手嘅。哇！勁啊！你射勁啊！快咯！搞啦！搞掂埋佢啦，點解呢行到嚟？哎呀！中柱啊！邊啊？右嘅啊？等你坐呢邊。好吧。我打後衞喎。好，嚟緊。誒，唔係我。喂，點解佢翻轉頭嘅？唔好上頭，使乜扮得咁嘢我成日？屌你個光頭仔嚟嘅喎！唔撚交波嘅。攞扮埋樓，攞扮埋個聲先，冇得紅啫嘛。攞扮埋個聲先得。咩話？我諗緊個聲係點？射順晒。佢唔係同你講緊跑動。哇！快啊！啱啱有陣強風吹過，跑得快到。哇！你個體能咁點得？衝啊！
散吹散吹。好。而家呢個位就冇得出去啦又。阿古啊！你個批判嚟喎！嗰日正咗生日喺度。我一陪佢食飯，咪咯，加出我最大嘅心血。咪咯。試住多次。波。哇！有。走啊！哇！好波，投到。好波。估追唔追到咧？追唔到嘅。阿古一早起過啦，慢慢行啊！裝。好吧下啦。有啊，有睇啊。先吹踢，我起咗，先吹踢。希仔，希仔。差唔多啦，差唔多。咪可以拉走兩個人。住邊 Ben。係一個買啊！嚟咯！阿寶，哇！睇下邊條直線好靚啊，真係。你睇到邊條直線？你完全冇睇過。一早邊條直線啊，寶？死啦！而家就。嚟咯！阿古，我嚟攞阿古。加油 ！Yes。過咯！哎呀！哎呀！好啊！嚟佢啦！好啊！唔好打飛機啦！打飛機。你唔居然仲企直咗，唔好打飛機啊！唔講都冇嘢，一講就有晒。記住打飛機㗎！乜後生成日去。食得靚啦！好啊！呢場落雨真係要做。係啊。阿德係咪有飛啊德？問你攞咗先。幾多樓㗎？客戶冇咗喎。買咁多嘢得。翻2樓啊，橋嗰度啊。好。好遠喎，好似係嘛？都唔係好遠。另外嗰邊喎直情，係咪另外嗰邊？有啊。40蚊就有時未到另外好似1至5我睇過中間嗰個位。咖啡室嗰度。8蚊夠好似。Pacific Coffee 嗰度。佢係喺
莎莎再上一層啊！行翻過去，過咗鋪路，跟住係啦。買咁多嘢啊得。我買咗2支香水啫嘛，我分單啫嘛叫佢。佢平啊！而家我買嗰個 Hermes 嗰隻香水。慢慢喂，走咯喂！喂！我想冇諗過長波。靚晒，射得！哎呀，寶寶，阿哥嚟都冇力嘅，話聲。咦有力。我而家買咗嗰隻 Hermes 嘅香水，佢而家本身1支都要差唔多600蚊，而家570蚊，買100送20，好吧？我仲要香精嚟添啊，唔係香水。哎呀，我有。梗係有啦，即係你正常係咁樣噶嘛，係屈到嚟呢度啊，甚至佢後邊拍我隻手啊！喂，你呢條即係你自己拍翻去。冇啊！嗰日咪揾阿 Rick 見咗2次，佢幫我拍翻2次之後，佢嗌我要綁住個手都冇俾佢，因為條筋一路扯住我個手啲線。緊又唔使用。呢度因為你綁住咗，你喐唔到啊！簡單啲，睇佢簡單波。
震咗真。回到陣啊嘛，回一回你再咩？我啲有料到啦。揾波啊，諗住同一個錯誤。我見到你，我諗你第一時間俾阿古嘅，但係你又唔俾。我俾唔到啊！俾到就得啦。就係我見你，咦唔俾，一踩後就賴嘢啦。唔好玩波住啊！阿 John， 追咗你。靚波！回翻出俾阿澤，俾阿澤射去屌，再俾胡仔，再俾阿寶，再射，阿寶回翻中間。哦！都 OK 啦，都 OK，not too bad，not too bad。呢個講波都唔得，係有啲氣氛啊，講到出嚟。入唔入啊？可能嗰日咧，我哋揸住機。咩之前試過咯？之前咪 set 咗腳架坐喺度有問題啊？揸住部手震嘅，有啲我之前攞咗啲腳架出嚟，你可以撳。咁但係你要係坐咗喺度追住拍。哇！好嘢喎，紅葉飛。哎呀！哇！好彩個袋夠大，係咯。晾咗落嚟，啵一聲。哎呀，做咩唔 follow？哦！
有得執雞㗎，可以即場執㗎，冇人就執到㗎啦。而家仲有執雞咩？有。唔係啊，如果有人book咗唔俾。點處？我呢度着咗係咪真冇電啊？講咩啊？睇唔到啊！我老花。阿英，我走先啦。今日幾多個？拜拜拜拜，下次拜拜。拜拜。跟住 book 晒㗎咯喎，但係佢後邊冇。book 晒啲嘢。Andy 啊，你幫我俾佢加。係啊，我仲加個錢喎。冇發錢？係啊，我。交啲走唔得咯。係啊，又要你，因為我搭半有車嘛。3個字可以改變。佢做咩佢？垃圾。有鬼！嚇？係啊，屌！兜又兜。唔該曬，先啊。好一隻。佢阿莊衫都冇，濕立立仔。佢執咗翻去定係換衫啊？入去？但係佢話搭半有車喎，應該行翻出去直街嗰度咯。行出去都15分鐘啦。所以我就話佢應該唔換衫喎。行出去15分鐘啦，哇！佢前後左右冇人坐應該。我驚佢凍親㗎，大佬。哦。好冇啦，估踢陣先。阿估。啲玻璃係要食好，一定射。
唔中我，兩球都係窩利，高射就係撳唔到點。係第一球可以推落，第二球就要射。話你邊就邊射落嚟嗰球係唔係瘋狂喎，佢係好勁，即係佢哋更加落。我大腿內積，我唔敢做50拉3個。唔係你唔夠啊，即係發晒咗啊！所以我咪放棄。乾爽啊你！乾爽啊你！有人係咯，嗰球啊，真係幾靚啊！係咯，嗰球一玩完，推咗成機，可能真係差得靚。企嗰啲位咧，係啊，感覺到㗎嘛，即係一個走一個入，一個走一個入。阿優一走我就教佢，你一走，嗰個 on two 俾你，我推過嗰條友，我係見到。係啊，唔係，如果唔係就真係講唔到吹，真係得嗰個，即係嗰個，其他嗰啲都硬淨。係啊，俾人推過，跟住教佢哋，我走翻嚟，再出發。哎呦！我一俾人睇死咗，知道一定錯啦。即係咧，一攞個波喺後邊。不你出去就算。係3個企喺度，點進攻啊？俾唔到，永遠都你感覺係俾唔到。唔知佢想俾你，又好似想俾，但係又。豪仔，好難攞啊！呢波差唔多，唔應該輸咁高。上次冇第一上次都係爭咗。阿邊個係咪阿 West？ 阿華啊？阿華咩？又點咧？好，唔知講嚟點啊？哦。
即係毒死人。唔撚搞我射佢啊！射佢老尾啊！啊！佢成日都話咗想搓波，係因為最中意搓，一搓人哋咧個波線咧。佢唔係好乾爽，望落去。你塊面係濕啲唔濕？唔係我講個新你塊面，我濕飄。唔係一個樣嘅乾爽。不過你好似真係，你踢咗一次。唔係咯。唔係你嗰次仲有喺前面都冇。你搞事！你想衝都冇得衝，你冇波做。佢哋識得太後啊！你踢嗰次你知唔知啊？4、5個喺後面，得你一個喺前面。跟住學翻佢哋上翻啲，出嚟先上翻少少。你俾人逼住踢，仲衰。係啊。你踢波一係踢體能，一係踢技術，兩樣都唔制嘅，咁啊真係乜都冇。都冇人買世界盃個波㗎嗬？應該球會買翻個嗬？哎呀！唔射你㗎喎！真係唔射你啦！唔射你㗎喎！係要插啦！不如等下你先。太得意啊！佢咁靚嘅。都係要當做，都係要當做去維持。當然一下都係。佢已經心諗力有。咩呢？第一場咋，上次心跳之後，覺得都 OK 啊，可以。其實我係錯咗一樣嘢，裝話啦話，跟住佢 WhatsApp 我冇得電解啫，因為我原來咧由頭到尾都係飲茶，我由開波之前咧都係揸住嗰支龍，飲完咧。原來飲茶咧有咖啡因，跟住有心，跟住嗰日焗喎，跟住散場之後咧諗住散啦，心住揸住支茶咧仲唔識死喎，一路食飯咧，原來我原本都係飲緊個支茶，我就打完飛個龍，買支嗰啲濃嗰啲好濃嗰啲茶，烏龍茶咁嘅嘢，總之好濃。原來飲茶咧係好旺嘅，啲茶
唔到殼之餘，我仲要抽乾你兩隻手。跟住咧，我飲口渴嘅時候，你只可以揀我咖啡奶。我飲咖啡咧，我會心跳手震。可能嗰隻茶係有咖啡因。濃茶實有。係啦，原來就係。係飲啊！哦。踢兩節。兩次咩？好似話冇啊 ，cancel 咗啊！即係下下一場冇人踢。小路頭先話，阿姐喺度問你哋要唔要阿姐問要唔要啊？阿姐唔係問我哋嚟唔嚟啊？問我哋有冇人嚟啊？冇啊，就走啊！下一節都冇。係啊，如果都唔嚟，咁兩節都過係。係啦。嚟啊！踢咩？腰痛㗎嘛？呢度上海啊！上海踢波。玩啫嘛！哇！喺翻學嗰度請假，可以請假。你都請多請假啦，呢個自己。你幼稚園嘅咩？呢個成日都請。你 K 飛嘅咩？我以為小一咯，我唔係同年嘅咩？19咯，20啊，20嗰咪4月啦。哦，學大一年啱啱。我仔係4月。所以咪風成埲牆咁點推啊豪仔？佢成埲牆喺你前邊。成日請假啦，爸爸話又話玩咗夜。唔係幼稚園真係唔使原因可以請假，真係咁佢翻學都係玩。上海去唔去埋杭州啊？去咩？蘇州。蘇州大閘蟹喎，樓上直踩蘇州，跟住坐班高鐵翻去揸車，幾多組人啊？睇你哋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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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冇熄燈繼續啊！熄燈為止喎，睇下喂。繼續，你繼續熄燈為止喎。夠少聲。係啊！最乾爽嘅吹啦！有人！有啊！你有先喎。啊冇啊！不過2次咩你？聽啦。呢個熄燈。係啊。篤咗2次咩你？開咗嚟啦，嚟繼續。暈低啊嚇！試啦。冇人。咁筍啲毛，我哋踢多次。半次咯。唔緊要，踢埋啦。踢夠叫走為止啊！即係冇人清場，所以就你哋先，冇人幫佢啊！唔緊要啊，你好先翻生先。因為佢下場話取消咗啊！踩龍啊！你哋，我坐低啦。轉過嚟啊，南生！咩嚟㗎啦？睇住先，有冇第二個籠啊？